我喺倫敦成功搞咗3場 music night， 過去嗰場仲係一個慈善活動，將所有嘅收益都會捐俾大埔。我想將呢個方法分享俾會搞 workshop 或者搞班嘅人啦，好 work， 因為我知道有啲人係 struggle 緊點樣揾學生或者揾參加者嘅，咁我就將我嘅方法咧公開俾大家。首先呢，我喺 Threads 嗰度問一問有冇人有興趣先啦，因為如果冇人有興趣嘅話，你推咩都死嘅。咁我見好多人有興趣，我先繼續推落去嘅。好啦，第二當然係透過個人品牌去話俾人知有呢個活動啦。其實最主要咧係我見人留言之後咧，我就即刻 DM 佢哋。咁我 DM 咧唔係 copy and paste 嘅，我係真係問Hello Peter 你嚟唔嚟啊 ？Hello Micky 你嚟唔嚟啊 ？Mary 你嚟唔嚟啊？咁樣嘅，所以就 tailor made 啲啦。但係唔一定咁做啊，純粹我自己中意啫，即係我想話俾人知嗱，我真係知道，即係我真係 address 咗你個名，以示尊重。第三咧就係我 build up 咗個網頁，令到人哋可以透過網站咧去俾錢，就唔使即係人手再send 入數紙啊、入留名啊、Google Form 嗰啲咁麻煩啦，直接喺我個網站嗰度買飛。當佢買完飛，佢就會收到個 email 去揀嘢食啦。咁所以成個流程咧都係自動化嘅，又方便到參加者報名，又方便到我去收錢同埋收報名咯。咁所以如果你都係搞 workshop 或者真係想搞自己嘅 music show 咁先算啦。我覺得呢個方法咧都係幾有效嘅。如果你都想透過 Instagram 推廣自己活動變現，留言變現即刻攞本書，到時喺嗰度教你。